Hello， 我哋今日要參加嘅活動係火紅虛擬閃避球，佢係融合咗虛擬同埋實體嘅電競運動。先多謝3間學校啦，都多謝新會商會咧贊助我場啦，俾啲掌聲學校先好嘛？俾啲掌聲。好先。嘅學生，我頭先比賽贏咗，但係比賽嘅時候好緊張，即係頭先頭嗰兩鋪都打和，但係最後6鋪反敗為勝。你啦，有冇用你嘅大嘢啊？因為我今次贏咗呢場比賽，我同內地嗰啲小朋友打贏咗啦，但係佢哋好開心啦，即係希望佢哋下次可以再贏翻我哋咯。你啦，有冇用你嘅大嘢啊？鏡頭，我呢度望鏡頭，1、2、3，我呢度呢度望下，呢度1、2、3，我揀出嚟啦。好啦，好，我哋再俾掌聲，新會商會初勝先，好啦。1、2、3、4。我4個都出嚟啦，有份出嚟嘅票出嚟啦。一般人啊，好好動啊！影相真係影相要咩？出去教你出去教啊！好啦，咁啊，我都觀眾同啲靚女子相啊！呢度好，呢個1步啊，呢度係近有1步，係啦，係啦，咁